先睇睇季初呢隻奔放10月8號，你睇下模式又淡又冇勁，佢係跑第4嘅呢場，第一次跑馬地1800嘅，跟住跑完個第4，嗱呢一課咧11月6號咧就跑第3嘅，第二次跑1800嘅啦，跑馬地都唔係勁嘅，就好過啲咯，啲模式就深潤咗，但係啲腳法都唔勁嘅。呢場咧就跑第3嘅，咁啊跑完個第3，呢場就跑第2啦，都唔勁嘅，啲模式就好咗啦。你睇下，你一陣睇翻咧近呢幾場嘅狀態，就知佢有幾勁啦。嗱，呢場跑第2，私家3跑道都唔算勁啊，又係跑1800。嗱，跟住1月25，嗱你勁咗幾多？哇嘭嘭聲啦！呢場跑第2咧，嗱呢場就有狀態噶啦，你睇下一轉腳撲到佢嘅，你睇上面嗰人拉到實嘅，呢場就勁啦。即係跑第2啊，跟住翻嚟啊，你睇下，哇啲前腳撲到佢嚟啊！上一場嚟嘅，咁我上一場跑錯咗啲咩咧？一陣間睇睇佢上一場點樣跑錯咗啲乜嘢，幾得意嘅我上一場。咁啊632場報文跑，咁啊3檔一出，咁啊睇睇啊黃寶妮小姐咧就係隻智勇名區一檔，你睇下佢頂住阿報文，呢隻馬放頭跑啊嘛，報文你睇下放頭，另外喂搞咩妹妹，你頂到我實，咁咩阿黃寶妮小姐好精喎，呢度褪一褪喺個彎位度頂住佢1/5，呢度逼翻佢上嚟，喺個彎位度頂阿報文咧。報文而家頂咗喺2碟㗎，其實係佢埋唔到欄啊！頂足佢大半個彎，阿報文望幾次都埋唔到，差唔多轉晒啦。嗱呢度先埋到佢，佢個頭1400米1分24.29咧係快咗㗎，佢頂咗佢呢度翻嚟咧，變咗咧佢翻嚟拉少咗30慢咗太咧，就俾後邊嗰兩隻風神咧貼咗條欄，同埋嗰隻咧長勝咧將軍咧。冚過咗嘅，咁啊長勝將軍好犀利嘅，點樣犀利法啊？長勝將軍入直路咧，因為佢前面有隻奔放喺度咧，佢要移翻出去先有得衝啊！咁你呢場嘅長勝將軍，因為佢唔買嘅原因，佢可能咧熱度咧低過2倍嘅。一嚟咧，阿廖康美係爭冠軍，二嚟隻馬咧，我睇過隻長勝將軍，真係頂級狀態嚟，啲腳法又靚。咁啊呢場咧，因為有奔放擺前面跑私家3跑道咧，就希望可以偷到佢計。因為呢隻長勝將軍咧，始終佢嘅後上嘅長途馬咧就蝕啲啊。嗱，而家入到直路啦，佢仲有噶嘛嘅長勝將軍轉咗個細彎入嚟，隻風神咧順滑流暢咁啊內欄而家捽中間，佢就係俾佢頂咗個200米到啦，翻嚟咧最後而家都未停噶嘛，嗱仲有100米都未停嘅隻奔放，嗱最後嗰30呢度停啦，就係俾佢頂一頂，停咗30米俾佢過咗，所以呢場咧買佢，咁啊跑完翻嚟咩狀態？你得啲模式立咁樣前後腳咧嘭嘭聲，呢場頂級狀態，呢隻咧北半球愛爾蘭馬咧5歲大熟啊，而家呢個位你睇下啲腳掹得幾闊。嗱睇多課，哇！啲腳頭嘭嘭聲又的佢轉翻去左腳出嚟，仲勁點知？哇！冚冚聲佢呢隻馬咧，佢勝在咧擺頭跑嘛，真係着數。咁啊好啦，睇下點樣買啦。嗱咁啊奔放咧跑咗5次跑馬地1800啊，咁啊跑咗2個第2，2個第3，1個第4。咁啊季初跑咗3場咧，你睇都睇到啦，我俾啲狀態你睇咧，冇咩狀態。呢隻馬上一季咧。佢跑已經係贏2000嘅，咁啊季初嗰3場冇狀態，咁啊有一場有狀態咧跑到第2嘅，啱嗰場咧上一次嗰場大家睇到啦，一俾隻馬咧阿黃寶妮小姐就揞住咗佢成200-300米，變咗個埋條欄咧就爛咗啊，變咗拉屎嗰30就停咗，頭嗰1400咧。就跑1分24.2啊，算係快咗啲。如果唔係咩揞住佢咧，可能慢翻6線或者早埋咗佢，佢唔使逼到咁快啊嘛。咁啊變咗佢有機會咧，其實上一場咁嘅狀態，原來有機會贏。咁啊而家咧跑完翻嚟咧，佢就買一樣咁嘅狀態啊嘛。佢呢次一檔咧，佢就唔會咁樣俾人頂㗎啦嘛。咁啊，如果咁樣咧，可能會反勝翻隻長勝將軍都唔奇。長勝將軍就梗係勁咧，個樣又靚，馬又狀態又靚，同埋咧佢而家爭緊冠軍，一定出嚟同佢死過。但係隻馬咧，長勝將軍如果冇估錯嘅咧，臨場10幾蚊 win 嘅啫。呢隻咁嘅奔放分分鐘有3-4個開，15-16蚊皮。
咁啊搏呢隻穩陣啲。好啦，咁啊睇下點買先。第5場咁啊買隻1號奔放100蚊 win 300蚊 pay，今次咧我係會投注嘅，係啦，投注翻㗎啦。咁啊另外咧連贏位咧就買條158嘅鐵三角，每條20嘅。咁啊另外買條100嘅，因為100嗰條 Q 熱啊嘛，買多20。咁啊2重彩咧就買條1拖58嘅，每條20，係啦。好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段片幫到大家手嘅，希望大家片尾入邊有 QR code，可以請我飲杯奶茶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贏多啲，開心啲，快樂賽馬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！呢度有3個 QR code， Alipay、WeChat Pay 同埋轉數快。如果我段片幫到大家手嘅，希望大家可以請我飲杯奶茶。多謝大家支持嘅，亦都衷心祝福大家咧行運嘅，同埋身體健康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